呢度就係海下灣啦，西貢嘅海下灣啦，呢度。跟住向前行。對面就係海下灣地質公園啦。呢度望到個牌，呢度就係啦。攀呢一堆石都幾好玩嘅，攀呢一堆石。一路咁樣穿過去啦。去下一個灘。正話喺對面嗰個海灘啦，而家過咗嚟呢邊啦。呢度係海下另外一個海灘啊。今日有人喺度玩訓練呢啲嘢，玩獨木舟啊喺度。一陣會過到對面嗰個碼頭嗰度，一陣。呢度有個石灰窯啊，呢度就係咁樣燒噶啦。呢個就係嗰個窯啊，呢個。呢個窯嘅底部啊，呢個下邊透火啊，呢啲窯嘅底部喺度，而家上去個頂部，呢度就係個窯嘅頂部喺度，有個窿啊。窯嘅頂部喺度，而家落到呢個碼頭嗰度啦。哦，呢隻海岸公園嘅船嚟嘅喎。漁農自然護理署嘅船，呢隻係正話喺對面嗰個灘嗰度啦。呢度成個海灘都係海岸保護區嚟嘅，呢度。
一陣去到出邊最尖嗰個位置啦，呢度啦，呢度最尖呢個位置。對面呢就係大亞灣啦，核電廠都睇埋啦。如果清晰的話，呢度嘅對面就係嗰個核電廠。呢粒啊，即係大小梅沙嗰邊啊，呢度對面。好，繼續下一站。呢一度呢就係海下灣海洋生物中心啊，可以預約出去睇珊瑚魚嘅。呢度可以上網預約啊。外形就係咁噶啦，呢座嘢吊一隻船上嚟，呢隻船就係出去睇珊瑚魚噶，嗰隻玻璃船啊。一陣就落到對面岸呢度，呢個小小碼頭呢度啦。呢度頭先講嗰個尖尖位啦，對面就係嗰個海洋中心研究處嗰度啊。而家放咗隻船落海啊！而家放咗隻船落海啦。頭先仲吊喺上邊嘅。呢內灣嚟嘅呢啲，所以風平浪靜啊。放隻船落海咧，就係出去睇珊瑚啦。好，出返去就係呢條路啦。而家行緊去灣仔西營地啦，沿路都係咁噶啦，大約行15至20分鐘到啦。兩邊樹林，中間闊闊嘅靚路。好，去到再講。呢個路口呢，就入去三寶石同埋棺材角嗰個位置啊。就係呢個路口啊。一陣間由呢邊入。入到樹林，而家啲路係窄返啲㗎喇，兩邊都係有樹啦，路碑好清晰。呢度望樓仔嗰支標高柱喺度，哇咁幼嘅呢支嘢。對面蒙查查嗰度呢，就係大亞灣，呢邊呢望過去呢，呢個島呢就係赤洲啊。呢個島係赤洲，赤洲嘅後面呢就係南澳，打橫瞓喺度嗰條呢就係東平洲。今日灰蒙啲啊，睇片唔知睇唔睇到。呢邊呢就係塔門，塔門啊！呢度就係
赤洲最靚就係赤莫迷城啊！呢邊呢個島呢，就係環湖出嘴摸鬼手嗰度啊！呢個島就係呢度係赤門海峽啊！呢個係磨洲細粒呢個，大粒呢隻呢，就叫銀洲啊！出邊紅色嗰隻水景啊！翻過嚟呢邊呢，就係海下嗰邊啦。正話就喺呢個沙灘嗰邊一路行過嚟啦，呢邊啊。而家行落去海邊嗰邊叫做三浦石啊，而家。呢個地方就叫做三浦石啊！哇！呢個草地幾靚，可以露營喎呢度。下邊睇下先，磨洲、銀洲、黃竹角咀出邊有嗰啲海菠蘿啊，呢度呢啲係海菠蘿，你即係嗰啲有粒嗰啲啊，呢啲。出邊都有啊，呢度又有啊，呢度呢粒啊，蘆兜果啊，我哋叫做。啊，又要撐翻上去頭先條分岔路嗰度。最尖嗰個山呢，呢度就係蚺蛇尖啦，呢個。跟住下邊就係高流灣同鄧家灣啦，下邊呢兩個島就係高流灣同鄧家灣。跟住過嚟呢邊呢，就係塔門啦，塔門啊呢個。塔門過嚟呢邊呢個呢，就係赤洲啊！赤洲出邊嗰個島呢，就係東平洲啊，扁扁地嗰嚿，唔知睇唔睇到啊？對面呢個海嗰度呢，就係大亞灣核電廠啦，同埋大小梅沙嗰邊啦。對面個海嗰度啊，蒙蒙地嗰度。翻嚟呢邊呢個海呢度嘅對岸呢，就係葵涌啊，叫做深圳嗰邊嘅葵涌啊。葵涌之後就係大亞灣，跟住就係南澳。翻嚟呢個赤洲。
見到呢條繩咧，就落到去棺材角啦，拉繩落去啦，就係咁樣啊，一路向下行啊。70度都有呢度，拉住繩落呢度，有啲繩喺度。一陣間又要走翻轉頭落去啦，一陣間。有人喺下邊啊！好，落到去再講，就係咁啦。落到嚟海邊呢度棺材角啊，前面有一陣間嚟睇嗰嚿火箭石，對面都係塔門啦、赤洲啊。呢嚿就係嗰嚿棺材石啦，呢嚿就係嗰嚿棺材石啊！呢度好多呢一碌碌四四方方嘅石喺呢度，呢嚿係啦，好似四四方方咁嘅大石啦，呢度就多呢啲啊。棺材石嘅另外一面啦，呢度就係、今日都有啲人落嚟呢度玩啦。嗱，呢度啲石咧四方長條形嘅，咁樣長條形嘅，所以佢冧咗落嚟咧就似個棺材就係咁樣啊。呢度就係有呢啲咁嘅巨石喺度啊！一路繼續向前揾嗰個火箭石。呢嚿就係嗰嚿火箭石啦，似唔似？見仁見智啊！呢度叫灣仔西營地啊！呢度係灣仔營地啦，呢度。靚靚嘅草地，冇得頂，有燒烤爐。去南營地，而家灣仔南營地，呢個係廁所嚟㗎，呢個南營地呢邊。
呢度有船返去黃石碼頭嘅呢度，唔想行可以喺黃石碼頭搭街渡過嚟啦。對面有個沙灘嘅對面。啊！有隻牛喺度，有隻牛喺度。今日行程結束啦，行完啦。呢度對面就灣仔西營地啦，灣仔營地啊，頭先喺嗰度過嚟啊，呢度啊，頭先喺下邊，而家喺上面山。呢嚿啊叫雷仔石，邊度似咧？真係點睇都睇佢唔掂喎，真係。呢嚿叫雷仔石。對面就灣仔營地啊，呢度一個西一個南啊，呢度一個，跟住呢邊一個營地，後邊塔門，右邊高樓灣、鄧家灣，跟住呢邊蚺蛇尖。螺洲、銀洲。